水。咁啊，你有咩説話想同 fans 講？我咧好多謝大家咁中意風水，咁梗係要多謝我拍檔工業啦。我都係呢接近10年嘅時間，好多謝我嘅拍檔阿奶同埋成個我同家嘅劇組，俾我哋全香港，我哋一班演員同埋全香港嘅10年，永遠都唔會忘記嘅記憶。多謝你哋。喺呢個時候，我想同大家交個朋友。好，現場嘅朋友，後面嘅企起身啦，好準備。好熱鬧！我第一次喺一個咁多人嘅時候一齊睇我回家，大家記唔記得眼都唔好眨啊！係啊，佢想同埋公其實睇住你好第一次覺得。我有咗㗎啦，我而家唔可以周圍跳啦。OK，係一個好 sweet 嘅動作俾大家啦，我哋好中意睇。好 sweet 嘅動作。OK，一二三，俾啲掌聲佢哋啦！哇！OK，哇！真係冧死人啊！好甜啊，甜到嘢睇啊！OK，多謝晒。